咁其實世界就係咁啦，我又冇話乜，又冇話乜嚇。其實今時今日個市道冇咗，完咗都唔係一個可惜嘅嘢嚟嘅。我而家連自己嘅本業我都要執，咁我有冇話我都要撲啊？我今個月我爭15萬出糧啊！我聽日都要同個網友借15萬。其實我同個大俠借咗錢㗎，曾經同大俠借錢㗎。你可以問大俠㗎，但係我唔到最後尾一步我都仲支持緊你。不過你怨我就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咁其實世界就係咁啦，我又冇話乜，又冇話乜嚇。其實今時今日個市道冇咗，完咗都唔係一個可惜嘅嘢嚟嘅。我而家連自己嘅本業我都要執，咁我有冇話我都要撲啊？我今個月我爭15萬出糧啊！我聽日都要同個網友借15萬。其實我同個大俠借咗錢㗎，曾經同大俠借錢㗎。你可以問大俠㗎，但係我唔到最後尾一步我都仲支持緊你。不過你怨我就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咁其實世界就係咁啦，我。